1分鐘。香港人唔中意鬧交，覺得嘈。其實我哋3個都係一樣，好斯文，中意講道理。但係如果講道理政府會聽，吳靄儀就唔使好唏噓咁話立句成灰。06年竊聽條例草案，吳靄儀提出70幾個修訂動議，每一個都係講道理。但係劉江華佢話一個標點都唔准改。嗰啲扮紳士啦、扮淑女嘅人最中意怪我哋好怒嘈。其實我哋只不過喺香港人受到強暴嘅時候走出嚟大聲嗌救命。我想大家諗一諗，究竟係我哋嘈所以香港唔好，定係還是香港社會根本已經好多問題，所以我哋先走出嚟嘈？嘈最多令大家覺得炒意，但係而家香港真係好多問題，呢個先至真正病因。人民力量除咗會幫大家去嘈，仲會用各樣有效果、新穎同埋係堅決嘅方法，去為大家對抗社會嘅不公義。請大家支持港島4號人民。嗰個時間夠啦。我跟住落嚟呢，我想問下盧永樂嘅。盧永樂，大家你知道呢？呢幾日報章見到呢，人民力量啊，唔係人民幣力量，人民力量呢嘅蕭若元反對呢種含沙射影，但係唔俾機會我哋回答嘅呢種咁樣嘅質詢問題。主持俾唔俾機會我問埋落去啊？嗱，呢個係善眾街名單。我希望你跟翻遊戲規則好嘛？我哋睇到報章，我睇到報章呢，就係有2件事，一就蕭若元呢，就係佢嘅公司染紅啦，啊佢旗下嘅。你咁樣係誹謗，非常之可惡嘅做法。你咁樣係誹謗。第二呢，就係呢。講清楚。係咪我間公司？你再講一次，呢個將會成為法定嘅證據。係咪我間公司？你再講一次。你有股份嘅公司。對唔住，匯豐銀行我都有股份。咁呢，第二呢，就係阿黃毓民呢，亦都同共青團合作。我想問阿盧永樂，我想問阿盧永樂，我想問阿盧永樂，你擔唔擔心人民幣力量？人民力量後面係有人民幣力量呢？可能性，我認為民主黨呢個做法係非常之卑鄙、可恥，亦都係我想請阿盧永樂作答。主持，你可唔可以主持啊？我想請阿盧永樂作答。名單，我哋等善眾街決定由邊個名單作答。盧永樂。嗱，作為一個專業人士出身呢，我係好講究證據同埋所有消息嘅來源。嗱，到目前為止呢，所有嘅嘢係道聽途說。喺選舉期間出現呢啲咁嘅流言呢，係好不幸。咁所以我喺度呼籲選民呢，係諗清諗錯，究竟裏邊邊啲係事實。民主黨可恥。好，時間到啦，跟住請劉家雄名單3分鐘。我非常欣賞盧永樂醫生呢，用3分鐘時間發言，我哋就唔會，我哋會問問題。我哋問可恥嘅民主黨，單仲偕，你2004年支持領匯上市之後，你哋嘅何俊仁主席呢曾經道歉，但係呢，你仍然話嗰陣時領匯上市你支持嘅原因係因為政府冇錢起公屋有財赤。我想問你，知唔知道2004年香港政府當時嘅財政狀況係如何？其實喺02年到04年呢，政府係累積有1300億嘅財赤嘅。係咁，但係你知唔知道香港當時嘅財政儲備有幾多呢？喺上次嘅論壇，曾鈺成曾經問過你關於呢個政府開支嘅問題，你話香港有好多盈餘，舉出2個例子。第一，財政儲備加埋外匯基金嘅基金權益，2004年嗰陣時有幾多錢呢？嗱，04年同而家係好唔同嘅。我想問你幾多錢啊？好唔同，但係好唔同，原來都係好多錢嘅話，你點能夠話當時係財赤又支持領匯上市呢？我答你啦，其實你係答唔到呢個問題。當時04年嘅時候嘅財政儲備，03、04年嘅時候，政府財政儲備加埋外匯基金嘅權益係超過6000億。當時有超過6000億，點解你會話300億都唔夠冇錢起公屋呢？單仲偕，外匯基金嘅累計盈餘有到公共財政呢？夾埋有接近13000億。喺咁豐厚嘅財赤呢，我哋覺得豐厚嘅財赤係乜嘢呢？咩豐厚嘅財赤呢？領匯其實你係當時2004年單仲偕嗰陣時，仍然係有6000幾億嘅財政儲備加基金權益，你係唔識，所以根本上你係真心支持領匯，想賣晒香港啲財產。好簡單，我而家問第二個問題。今年你收聲，我而家問第二個問題。我主場今年嘅財政預算案派糖超過700億，平均香港每個成年人都有12000蚊左右。在座我唔知道各位有冇12000蚊，我就冇啦，可能有好多人有嘅。但係呢，有大部分嘅錢去咗退差餉，其中
最多嗰間公司退咗超過9000萬。民主黨，你哋支持呢個劫貧濟富嘅財政預算案，可唔可以解釋下俾香港市民聽呢？嗱，呢個嘅退稅嘅方法係退差餉，我而家問緊你，係惠及所有嘅市民。嗱，呢個惠及咩呢？就係退差餉，唔單止係呢一個即係基層嘅市民，同埋中產嘅人士都係需要。點解民主黨支持？政府係要還支持退差餉佢俾間公司9000萬呢？我想問，其實答案好簡單，你可以收聲啦。答案係因為民主黨喺2010年個會慶裏邊嚇。原來有領匯去買台嘅喎，仲有大有錢佬、大地產商、恒基事業去買台嘅喎，所以民主黨支持呢個財政預算案，退差餉，檢控加呢個同共青團合作，你哋呢就係人民幣力量，然後支持呢個咁嘅退差餉方向，將9000萬退俾一間公司，呢個就係民主黨嘅劫貧濟富。拉布嘅議員呢，好中意標榜佢哋呢，就係拉倒咗呢個架構重組，但係冇影響到民生嘅議案。實情係呢，5月2號拉布戰開始咗之後呢，總共有29項嘅議員提出嚟嘅議案，當中好多係民生嘅議案啦，係不見天日，冇得去辯論，冇得去投票嘅。我自己係好介意，唔同一啲做慣官嘅人呢，就話唔需要喺議會辯論，唔需要投票。我自己5月2號有一個提出係中產事務委員會嘅議案，當中有好多係舒緩中產嘅建議，包括呢就係子女教育嘅免稅額啦，包括係港人首次限尺本等等，係冇得辯論，我非常介意。咁我就想同阿劉家雄計一計數嘅。不過我睇到你個單張咧，嘅入屋個單張咧，原來蕭若元呢就係乜嘢都排頭位嘅喎，咁我就覺得可能我會有劉家雄，我會俾足時間你去。你頭先講一對嘢同你個問題好似冇乜關係，幫你冇啊，係我一陣俾足時間你答嘅，係我哋今日理性嘅理性討論，我哋今日理性討論，所以我睇到你唔排頭位咧，咁我就感覺可能劉家雄夠票。又或者劉家雄係傀儡，原來蕭若元呢先至係人民力量要捧嗰個，又或者呢佢係呢個垂簾聽政。咁所以我想同阿老蕭傾下偈，我想同老蕭傾下偈。嗱，我首先答你第一個問題讓我所以咩排頭位？我係主場嘅劉家雄，我而家請阿蕭若元答我問題，我哋理性討論嘅，好唔好啊？阿老蕭，係我理性討論嘅。我就覺得你哋代表，你都係代表人民力量啦，而家嚇。你唔係人民力量，但係你係團隊，你係個團隊。所以嗰個叫人民力量及蕭若元團隊，因為我從來都唔係人民力量。啱，係，但係我都係講人民力量，因為你都係嗰個團隊。OK， 人民力量咧，我覺得咧係假民主、真獨裁。咁我有我理據嘅，呢一陣可以有時間逐點駁翻我嘅。獨裁咧有3個條件，你哋全部中晒。第一，你係搞個人嘅崇拜，你哋有黨友啦，就係話做教主啦，做皇上啦。亦都有啲粗口啦，亦都有啲係慫恿啲細路仔啦。你當我哋嘅時間，我有時間俾你答足得翻40幾秒，所以你呢啲真係唔公平嘅。你仲有咧就係蕭若元啦，你係有危險，成日危害社會嘅政治理念。你8月21號、2月21號，你今年同傳媒講啦，你係建議香港咧就推行黃賭毒㗎，係認內地嘅女性嚟香港提供性服務。你係要向香港開賭場，同埋咧就係要全港種大麻。我俾時間你15秒你回應，你點解係有呢啲理念？握手啦，因為自由黨就嚟絕種啦。你幾時有機會？你而家咧就獨裁，你講嘅就啱，人哋講嘅就啱。何嚟爭取民主？你完全係獨裁。3席就嚟黃黨。你完全係獨裁。我哋見到一片黑雲籠罩住我哋心愛嘅香港。西環同埋梁振英用盡一切辦法，包括國民教育，想將香港變成一個普通嘅中國城市，到時大話、貪腐、豆腐渣工程就會充斥香港。有啲人選擇為虎作倀，支持梁振英，荼毒香港市民，嗰啲係保皇黨。有啲人已經冇晒反抗嘅意志，扮反對、暗中投降、分裂民主派，嗰個係民主黨。有啲人有原則，但係淨係識得用舊嘅方法去反對，過去15年已經證實係無效。我哋嘅選擇係用我哋嘅道德感染力，號召所有熱愛香港人一齊行動。我哋嘅選擇係用我哋卑微嘅力量去對抗龐大嘅政權。我哋嘅選擇係要守衛香港人嘅尊嚴，寧鳴而死，不默而生。即使我哋到死，都係有尊嚴嘅自由人。我哋係4號
劉家雄、蕭若元、歐。